相信大家咧都最近會睇到好多海報啦，出邊宣傳啲新嘅電影咧，尤其是呢套《阿凡達》Fire and Ash 啊，咁咧去睇到呢個海報咧，我就諗起其實呢套戲其中一個演員咧叫做 Oona Chaplin 喎，咁 Oona Chaplin 咧其實就係佢嘅歷史，佢嘅家族歷史好悠久噶啦，喺1910幾年咧。已經係開始做戲嘅啦。呢個人咧就叫做 Charlie Chaplin 啦。咁我哋諗起 Charlie Chaplin 咧，我就想探討下其實電影咧嘅歷史係點樣嘅咧？咁所以就今日諗住同大家分享下電影由初初開始到而家嗰個走向究竟係點啦。嗱，其實電影咧，你都知咧，其實如果唔計 digital 嘅電影，其實即係一格一格菲林咁啦。打出嚟㗎嘛，冇錯啊，跟住用個摩打一格一格嘅菲林咁樣，唔同嘅速度咁 run down run 出嚟㗎嘛。係啦，咁其實最早嘅電影咧應該係好耐啦。如果冇記錯係1878年，但係邊個我唔記得咗喎。1878年咧就有一個英國人啊叫 Edward Muybridge 咧，佢其實嗰陣時都唔係一個正式嘅電影啦，其實只不過係將好似而家我哋所謂整啲 PowerPoint 啊，將個 PowerPoint 咧校到好快咁轉咧。咁就變咗，好似將啲相會喐嘅喎。咁但係其實真正即係錄製出嚟嘅一個電影咧，用一個相機去影出嚟啦就係呢個叫做 Roundhay Garden Scene 啊。咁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法國人咧，佢揾個 camera 去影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喺1878年10年之後，1888年咧嘅一個電影咧，就叫 Roundhay Garden Scene 咧，就係其實3秒鐘嘅啫喎。咁而家想像唔到有戲會係3秒鐘啦，係咪？咁咧亦都係覺得係世界上應該係而家嚟講最古老我哋可以揾得翻嘅一個電影咯。係咯，咁嗱，真正有意義嘅電影咧，真係有劇情啊，有劇本啊。其實係1900幾、1910幾年先至正式有嘅喎。咁當時你知大家有冇聽過 Valentino 啊 ？Rudolph Valentino 啦，好出名啦。咁當時最出名嘅人之一係。我諗係好多女人嘅夢中情人，世界上靚仔嘛，係因為當時未有呢啲咁，未有 movie 噶嘛，佢第一個真係影一套戲嚟嘅。咁當然嗰啲戲好短嘅啫，可能係20分鐘、30分鐘咁一套戲啊，或者唔夠個鐘頭嘅嗰啲戲係。咁最初咧就係除咗 Valentino，仲有 Charlie Chaplin 啦，最出名啦。Chaplin 第一套戲咧，其實1910幾年噶嘛，係好似1914年係啊，14年噶嘛，佢第一套。但係當時嘅戲好得意嘅喎，因為當時係silent movie 嚟噶嘛，係默片嚟嘅，佢哋配咗一啲音樂，咁其實以動作為主嘅。係啊，啲劇情咧，其實全部都係見到啲演員喺度喐啊，咁如果需要有嘢要用文字去交代咧，佢就會喺個熒幕度打出嚟咯，一堆字咁咯。咁但係都係幾個字嘅啫。咁你知當時嘅戲咧，所謂戲咧，其實係好初期嘅咋，即係好短啦。第一、第二咧，劇情亦都好簡單。主要一啲笑片啊，Charlie Chaplin係笑片啦，主要係動作啦、搞笑啦，咁係由1910幾、1920幾都係 around 呢啲咁嘅戲嘅。其實 Charlie Chaplin 嗰時係好犀利嘅，因為佢算係最出名嘅啦，第一代嘅我哋而家叫做明星啦，係啊 ，film star 啦 ，film star 佢應該第一代最出名嘅，第一個啦。所以你話齋，佢第一套戲係 The Kid 喎，佢自己導演嘅戲咧係 The Kid 喎。係啊，雖然佢1914年已經做戲，但係1921年開始咧。佢先至導演自己戲啦，咁好多戲啦，佢又有 Modern Times 啦、City Lights 啦、Modern 時代係咪？城市之光。同埋佢嗰陣時咧，佢最特別係佢嗰個角色啊 ，The Tramp 係啊，就係一個流浪者一個流浪嘅，即係比較貼近民生啊。尤其是當時工業上嗰個發展啊，好多民憤啊，對於嗰個即係成個 factory。嗱，呢個又要提一提喎，點解查理會咁成功咧？要提一提喎。因為你都知咧，1929年咧係美國咧大股災喎。咁咧 Depression 係一個美國一個經濟最差嘅週期喎。美國餓死人，世界性嘅一個低潮嚟嘅，低谷嚟嘅。好慘嘅嗰陣時 ，Depression 係1929年開始啦，到1930幾年前嗰幾年都係好差嘅美國。咁嗰個年代點解啲人食飯都冇得食嘅喎？咁但係電影咧就偏偏咧好得意喎，就喺 Depression 嗰個年代慢慢發展起嚟喎。係，其實。由1930幾年到1950幾年，或者有啲人甚至講係60年初啦，係荷里活嘅黃金時代嚟嘅，荷里活黃金時代嚟嘅。因為啲人咧生活好慘啦，去咗30幾年嗰時好慘啦，
咁又你知歐洲風起雲湧啦，好多孕育緊二次大戰㗎嘛，3幾年係咪？咁好慘嘅，歐洲又好慘，美國亦都係經濟低谷走出嚟嘅。咁啲人咧睇電影咧，佢睇到希望啊嘛。係啊，同埋有個可以逃離現實咁嘅感覺啊。咁同埋睇電影始終係一個相對平啲嘅消費嚟嘅。因為電影係大眾可以睇㗎嘛，所以當時電影好蓬勃啦。咁嚟講起電影咧，就嗰陣時咧嗱，我哋好得意喎，嗰個年代咧有好多出名嘅明星㗎喎。係啦，咁亦都喺嗰個年代咧開始，尤其是由27年之後開始咧，電影咧唔再係好似 Chaplin 咁咧，淨係得動作啦，有聲咯喎。係啊，有聲喎。咁但係最撚尾，除咗有聲之外咧，仲有埋 colour 喎。咁但係真係蓬勃，真係多人用 colour 咧，就係3幾年尾啦。係啦，3幾年尾有2套代表作嘅戲啊，你都知邊2套啦？1939嘅2套都係。Gone with the Wind 啦，一套亂世佳人啦，因為其中一套最出名、最多人識嘅戲。世界上我諗有史以來最多人睇嘅戲之一，可能係呢套㗎啦。有史以來最多人睇應該係 Gone with the Wind 亂世佳人。Clark Gable 同埋 Vivien Leigh 係啦。咁另外一套咧，又係人都睇過咁滯嘅，細路仔都睇過。Wizard of Oz 啦。係啦，綠野仙蹤係1939年，係 Judy Garland。係啦 ，Judy Garland 啦。你諗下 Wizard of Oz 到而家都仲有啲 spin off 啊，仲有啲。Judy Garland 嘅後代係邊個咧？我唔記得咗。Judy Garland 佢個女定係佢嘅 Lisa Minnelli 係咪？係佢個女。係啊，麗莎明莉嚟啊 ，Lisa Minnelli 係佢嘅女嚟嘅。係佢女嚟㗎 ，Lisa Minnelli。OK。如果冇記錯嘅話，咁我哋就講翻，其實你知啦，荷里活嘅黃金時代咧，嗰時有啲電影公司咧係壟斷咗嘅喎。係啊。你可唔可以記得嗰時有幾多間電影公司係壟斷咗？其實主要咧，點解嗰陣時會有咁嘅壟斷嘅問題咧？就因為其實佢哋當時嘅經營手法係啲大嘅電影製片廠啦，佢哋除咗會當然好似而家嘅製片一樣，佢會投資啦，佢會去做啲發行啦，係啦，會發行啦，會拍片啦，係啦，拍片去投資落去套戲度啦，會幫手揾啲導演啊，揾啲 cast 啊，揾啲 crew 翻嚟啦，佢會有啲 distribution 啦，即係通常我哋而家發行咧，就係可能去賣俾間嗰個院線嘅啫。咁但係以前佢發行咧，佢自己有院線嘅，佢係會自己係啦，佢會自己 own 埋個院線咧。係啦，跟住同院線講明，你一定要喺呢段時間入邊要幫。個院線基本上係屬於呢間公司㗎啦，係第二間公司咧就唔可以喺度咩嘅，除非佢同意啊。除非同意係唔可以喺佢度個院線度上映嘅。咁呢啲公司有幾多間咧？記唔得？當時黃金時代有4、5間好大嘅。第一間咧最出名，我諗第一大㗎啦，當時係 MGM 啦，美高梅啦，係咪？係咯。即係咧個圈有隻獅子，即係獅子嚎咁叫一聲嘅就美高梅啦，係咪？美高梅最重要喺呢個壟斷呢件事入邊咧，點解會即係引起咁大爭議？最尾係令到冇咗壟斷呢個院線呢樣嘢咧，其實就係 Paramount 啦。Paramount 就係嗰座山啦，帕拉蒙嗰座山跟住有啲圈，一星星嘅圈喺度啦，有星星咁喺度啦，帕拉蒙。咁呢個 Paramount 咧，當時就係俾美國政府告話佢完全壟斷晒啲院線啊，結果冇乜競爭啊喺個戲院嗰個即係電影呢個行業入。係啊，因為佢戲院係好多，而且佢播佢嘅戲。如果人哋播人哋嘅戲咧，佢唔播嘅，就算播咧，要俾出好高代價。係啦，咁所以當時反壟斷咧係邊一年美國係？如果冇記錯，應該係48年左右啦。係啦，咁但係呢件事亦都令到好多可能細啲嘅電影公司啦，就有機會可以有個生存空間啦。最大咧，除咗 MGM 啦、派拉蒙啦，仲有一間叫做仲有 Warner Brothers 華納兄弟啦，係咯，華納兄弟啦 ，Fox 啦，21世紀 Fox 啦，Fox 啦 ，Columbia 算唔算係最大咧嗰陣時？但係呢啲就相對會新啲咯。如果講翻最原本嘅咧，應該主要就係 MGM 啦、Paramount 啦，同埋 Fox 啦，同埋華納啦，同埋 Warner 咯。咁我哋就講到啦，頭先咧就話荷里活咧當時出咗啲超級明星嘅 superstar 啦，其實好多嘅，好多 superstar。咁咧，我記得咧，我哋嗰時我細個好中意睇嗰啲卡邦戲啊，做卡邦啊，或者係做犯罪黑幫啊，美國黑幫啊。因為當時講芝加哥，就黑幫全部喺芝加哥㗎啦。當時禁酒啊，講嗰啲販賣酒啊嗰啲咁嘅黑幫咧，揸住啲機關槍咧，
嗰機關槍咧圓形噶嘛，有個圓形嘅子彈夾噶嘛。嗰啲 Thompson 係嘛 Thompson ？Tommy gun 啊，Tommy gun 圓形嘅，咁好出。咚當時咧就係周街咁射殺人噶嘛。當時最出名咧，我記得一個叫做 Edward G. Robinson 啦，一個叫做 James Cagney 啦。係。當時係專做 tough guy 好成功，好出位嘅，專做啲犯罪片嘅，我記得係。卡邦片啊，當時係卡邦片好出名嘅。咁但係我哋當時頭先講到咧，Gone with the Wind 咧，講翻 Gone with the Wind 1939年。咁呢套戲係經典嚟嘅。即係我諗都幾少人未睇過嘅，即係除非你後生一代好難講啦。講真未睇過都聽過，可能聽過啦，係咪先？因為呢套戲咧叫做《亂世佳人》啦，喺台灣咧就叫做《飄》嘅。當然啦，呢套戲係拍得好睇嘅。係。但係如果你今日嚟睇翻，你可能會覺得佢嘅節奏好慢啦，因為以前嘅戲係慢慢要交代，佢驚啲觀眾唔清楚啲內容啊嘛。係。咁每一段落咧，佢交代得好清楚嘅呢套，所以呢套戲好長喎。呢個中間咧有 break 嘅，中間有停頓嘅。係啦，好似話咧，佢套戲中間因為太長啦嘛，係啦，佢中間係有個intermission 位噶嘛，係啊，中間有停頓位㗎，去洗手間啊，去買嘢食噶嘛，係啊，係好長㗎。咁呢套戲其實講真啦，你話真係好好睇，當然而家有其實好多戲拍得精彩好多嘅，但係佢經典性咧係冇得比較嘅。我諗當時佢係因為佢第一個片好長啦，第一套好 colour 好靚嘅 colour 戲啦，colour 靚啦，個套戲嗰個長度好長啦，佢唔似因為之後都有啲大製作嘅戲啊嘛，所謂就再華麗啲啦，係啦係啦 Ben-Hur 啊呢啲啦好多。咁但係我講頭先所講咧，1939年仲有一套係好勁嘅、好經典嘅戲，就《綠野仙蹤》啦，係咯，《The Wizard of Oz》。咁你記得你細路仔都睇過啦。我睇到拍手。有個 Judy Garland 同埋一個稻草人係嘛？有個 Tin Man 啦，有個 Tin Man 啦，即係 robot 嚟嘅係嘛？有隻獅子係嘛？係啦，有獅子。4個人去揾個 Wizard 咯。係啦係，好經典嘅呢套戲又好經典嘅，所有細路仔都好中意嘅呢啲戲。喺1939年，咁其實係當時咧，其實係黃金時代，荷里活嘅黃金時代係當時就係好多啲電影公司好犀利啦，好大啦，好多出名嘅明星啦。咁呢啲明星頭先講啊，拍《Gone with the Wind》其實基寶啦，卡基寶係獨霸一方嘅，仲有坎培利保加啦、Humphrey Bogart 啦，仲有 James Stewart 啦、Gary Cooper 啦、Gary Cooper 咧人講到 Gary Cooper 咧，我自己講起，反而我唔係睇佢早期嘅戲啦，我反而係中意佢一套啦，佢都晚年嘅時候拍一套拍咗一套戲啦，叫做 High Noon 啊 ，High Noon 咧，咁就係講一個老咗嘅一個小鎮嘅警長啦，係啦，咁有個壞人咧就放監翻嚟要揾佢報仇，咁佢就一路喺度揣摩緊究竟我可唔可以靠得住個鎮上嗰啲人去幫我咧？但係我要補充喎，當時咧佢係啱啱好尷尬喎，佢就嚟退休咯喎，佢係最後一日喎，呢件事發生嗰時，佢啱啱同佢嘅好後生嘅太太，嗰時係邊個做嘅？啊 Grace Kelly 後來做咗摩洛哥嘅王妃，係咯，係嘛 Grace Kelly 好後生，咁佢呢個警長咧就同 Grace Kelly 要結婚喎，要離開呢個 town 噶咯喎，佢係佢最後一日，但係呢個人偏偏喺佢最後一日翻工嗰時出現。就向佢挑戰，係啦，同埋佢除咗呢個人之外，佢成幫嘅匪徒嚟對付佢喎。咁你講下呢個你睇呢套點解唔中意呢套戲？咁我覺得嗱，因為呢套戲咧，佢選擇咧係用翻一種復古嘅方法咧，全部黑白嘅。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黑白嘅嗰套戲。係啦，仲要咧佢係因為佢同一般當時嘅牛仔戲啦係唔係 John Wayne 嗰啲啦，因為 John Wayne 係好似我哋啱啱講過啦 ，John Wayne 啦係啦 ，John Wayne 佢會做嗰啲戲咧。全部都係哇個主角好正直嘅，出去係伸張正義嘅，好勇敢嘅。但係呢個 Gary Cooper 入邊做呢個角色咧，好似叫 Will Kane 啊。咁佢呢個角色咧，佢唔係唔正義，不過佢覺得咧，既然我都最後一日啦，點解我唔將呢件事交俾下一任嘅警長去處理咧？點解要留低喺度收拾呢個殘局咧？咁所以其實成套戲其實比較好內心嘅。即係探討下佢覺得值唔值得留低去幫呢度啲人咧？咁當然啦，到最尾其實個鎮上嗰大部分人嘅人咧，一係就愛理不理，覺得唔關我事，我唔想幫你去對付啲匪徒啦。有啲就覺得直情歡迎個匪徒翻嚟添。咁佢就結果係要孤軍作戰，佢揾唔到一個人幫佢手嘅，最尾係就算想幫佢嘅人，最尾都束手無策，幫唔到佢。結果係要自己一個人咧。走上去對付啲壞人啦，咁當然
最尾邪不能勝正啦，佢都係成功嘅。不過咧，我好記得最尾嗰幕咧，就係佢啱啱殺死晒啲壞人之後咧，佢行出嚟，個鎮上嗰啲人咧迎接佢啦，覺得佢係英雄啦，一個 hero 啦，救咗個鎮啦。佢望住自己嗰個警長個章咧，佢唔要，佢搣咗嚟抌咗落地下，因為佢覺得呢啲人根本都唔 appreciate 佢做嘅嘢，咁所以佢就帶咗佢嘅後生嘅老婆就走咗去啦。係啊，呢套係當時咧係同一般主流嘅西部片咧係完全唔同嘅，同 John Wayne 嗰啲西部片完全唔同嘅。我哋都佢個主角比較唔係唔正義嘅，不過係有少少，即係其實有少少 die hard 啦，佢係逼出嚟嘅 hero， 係啦 die hard 都係啦，喺某啲特定嘅情形，某啲特定嘅情形逼住佢去上嘅，佢又好難推卸嘅呢樣嘢，但係佢又唔一定要上嘅，其實喺佢最後噶嘛。咁呢個取捨問題啦，同 die hard 之後有啲似咯，有啲似啦。呢套係好精彩嘅 High Noon 啊，叫做中文我唔記得叫咩名啦 ，High Noon 又。咁啊，咁因為我哋講翻佢哋後生嘅時代啦，3幾年、4幾年咧，咁其實除咗啲你啱啱講過啲 Clark Gable 啊、James Stewart 啊、Gary Cooper 之外 ，John Wayne 啦，同埋仲有好多出名嘅喎 ，Robert Taylor 啦，羅伯泰萊啊，有一套叫做雲斷藍橋啊。Waterloo Bridge 佢同頭先《Gone with the Wind》嘅女主角做過，為Vivian Leigh 做喎，好精彩又好精彩。Tyrone Power 啦，佢又好出名啦。其實當時係出名嘅非常之多。咁去到4幾年咧，就有幾套好真係即係電影入邊一啲我哋叫做 landmark 嘅戲啦。Citizen Kane 啦，係哇精彩啦！呢個係1941年嘅，1941嘅係。Orson Welles 佢自己自編自導自演嘅一套戲，奧遜威爾斯啊，係啦，奧遜威爾斯啊，就係講其實當時咧係有人話佢係影射緊一個報紙，即係報章公司老闆啦。因為佢當時佢就係講佢係一個好 successful 嘅報章公司嘅老闆，但係為咗名利咧，佢就斷送晒佢一切啲關係啦。咁有人話其實佢係咪影射緊當時某公司嘅大老闆咧？咁佢一直都唔認嘅，但係個個都話應該都係嘅啦。咁但係呢套戲咧，其實係一套當時嚟講比較有深度，比較係喺即係將佢嘅人啊，將 Orson Welles 呢個角色呢個主角啦 Kane 咧係去探討呢個角色點解會佢嘅人生點解會係走向呢個最尾佢一開頭嗰個結局啦，即係眾叛親離啦。即係其實佢係比較心理啲咯，係啦嘅一套戲啦，有深度啲嘅戲啦。當時係啦，中文都叫大國民呢套戲，我記得係冇錯。咁其實41年、42年有一套戲，即係第2年之後有一套戲好精彩嘅喎，Casablanca 喎，Humphrey Bogart 啦，北非諜影喎，係啦，又係好多人睇過，亦都唔止睇過一次嘅好多人。坎弗利保加同埋英格利褒曼 Ingrid Bergman 啦，係啊，呢套又係好精彩嘅喎。呢套喺北非喺摩洛哥拍嘅係咪？係啊，喺摩洛哥拍嘅。摩洛哥啲當時就有當時摩洛哥係俾納粹黨佔領咗嘛。係，但係當時亦都仲有法國嘅警察喺度嘅，因為法屬噶嘛，摩洛哥係法屬噶嘛。咁但係亦都係德國控制咗啦。呢個係一個好精彩嘅 love story 嚟嘅。好啦，咁我哋咧似乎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講關於電影嘅嘢咧，我哋下一次咧再繼續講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先啦，拜拜，拜拜。